雖然你哋頂住咗天劫，但係你哋嘅肉身被毀，為師而家就為你哋重塑肉身。報！開面出現敵情，召集全體成員討伐龍宗。陳塘關全軍戒備，以防新公豹同東海龍族來犯。敖丙，你係妖，我係魔。你阿爹雖然圍困咗陳塘關，但係我知道佢咁做都係為咗你。如果我個仔有啲咩事，成個陳塘關都要陪葬。欠你嘅已經還清啦。哪吒，下次見面，是敵非友。父王，孩兒完成唔到龍族嘅使命。妖怪就怪你哋點解一出世就係妖！我自細就步履風中。你平時咁嘈，有咩事都要冷靜啊！爹娘成日都要幫我執手尾。哪吒，你一定要生存落去。就算係魔，咁又如何？